陳國強先生你好，咁啊，你嘅政綱就話立法會議員嘅人工咧係不義之財啦，會捐晒出去啦。咁證明你都對公帑社會資源咧就好重視。咁啊，早兩日咧撈嘅論壇咧，湯家驊咧就承認咗公民黨嘅黨員咧參與咗外傭永久居港權嘅官司啦。你嘅問題係？咁啊，咁亦都係有雙非嘅問題，官司亦都有參與啦。港珠澳大橋啦，咁你係認唔認同呢啲行為，同埋覺得佢哋係浪費公帑，需要去香港市民道歉呢？道歉啊？你問佢喎，唔關我事喎。咁你係好注重呢個公帑同埋社會資源噶嘛？公帑社會資源呢，應該你哋民建聯呢，就簡直係窮人嘅敵人嚟嘅。我話俾你聽啊，領匯上市你支持，港鐵上市你支持，公屋租金封頂你哋又支持取消，咁而家咧嚟到啲公屋居民咧，每個月加到140蚊，你而家講咩公帑啊？你講下你哋個民建聯個黨有咩哲學㗎？究竟所有人冇良心嘅，就係你啲民建聯啲人啦。人行出嚟要忠於自己，忠於公義，唔係忠於金錢同權勢。你背後係咩人嚟㗎？你哋咁啦，陳國強，我見到你拉住份稿，其實你唔使背書啦。我咪背書啊！我驚我講錯咗俾你哋話。你係迴避緊咧，係批評公民黨或者我使乜迴避公民黨？因為同湯家驊好熟啊嘅行為啫嘛。我講俾你聽，我話俾你聽啊，社會上啊，大部分嘅邪惡啊，都係有錢有權嘅人做出嚟嘅。我敬重你咁靚仔，今天咁後生，你退黨啦，留喺呢個咁邪惡嘅政黨。我上次辯論講咗，其實你哋呢啲建制派呢就係邪惡嘅政黨。點解邪惡啊？你唔忠於自己，令到港鐵咧係有減價嘅機會。你減咩價？而家一路咁加上，你哋個黨魁啊話港鐵屬於香港市民啊，點屬於香港市民啊？係屬於香港政府啊！呢個香港政府同我冇關㗎，千二人選出嚟㗎，知唔知啊？睇清楚。好啦，時間夠啦。希望即係聽眾係聽到兩位嘅對話啦。咁跟住咧就係10號工黨嘅張超雄。